我喺我人生最低谷嘅時候，負債8萬嘅時候，我想靠自己嘅知識去創業，而我身班就係圍住呢大班嘅獵狗。有啲所謂嘅朋友、所謂嘅同學會同我講啊 ，Manson 你唔好咁理想主義啦，翻去做你嘅律師啦，穩定啲啊嘛。有啲親戚就會喺家庭聚會上面當住所有人問我：喂，你搞嗰個咩網上嘢係咪呃人㗎？你幾時先至揾翻啲正經啲嘅一份正職啊？喺嗰段時間，我係一個極度孤獨嘅人嘅，因為我發現咗我身邊幾乎冇一個人係能夠明白我睇到嘅世界係。我就好似一隻喺獵狗群入面長大嘅幼獅咁樣，我慢慢開始懷疑自己，究竟我係咪真係錯呢？係咪我先至不切實際呢？直至到有一日，我喺網上聽到另一啲嘅獅子嘅咆哮，嗰啲就係一班外國嘅企業家、思想家，佢哋講緊嘅就係譬如槓桿收入啊、個人品牌啊、建立系統啊，同我身邊嗰啲嘅世界完全係唔同。所以喺嗰一刻，我先至覺醒咗，我唔係錯，我只係喺一個錯誤嘅環境地方，我唔係冇料，我只係俾一班獵狗圍住自己。